好多人咧都問點解 Botox 咧可以做到放鬆肌肉啦，但係點解佢又可以做到提升嘅咧？喺我哋塊面嗰度，其實咧我哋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肌肉去組成嘅。咁當我哋喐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唔係淨係得一組肌肉去令到我哋塊面喐。咁當久而久之嘅時候咧，我哋塊面咧有啲肌肉咧就會好大力。咁其實咧佢就好似拔河，即係扯大纜嘅形式。如果有一啲肌肉好大力嘅時候，咁呢邊啲肌肉冇力啦，咁就會俾佢拉咗落去。其實我哋塊面都係一樣，例如好似嘴角側邊呢一個位置嘅肌肉啦，如果當佢好大力拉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個嘴角咧就會下垂。所以點解打咗放鬆某一啲位置嘅肌肉嘅時候，可以令到我哋成塊面或者局部位置整體去做到提升咧，就係呢個作用啦。就係將放鬆一啲向下拉嘅肌肉，咁變咗咧，我哋塊面咧就可以有少少一個提升嘅效果，就可以做到提升噶啦。如果你都想知道你塊面有冇俾肌肉拉咗落去嘅話咧，歡迎你拍段片喐唔同嘅表情落嚟，俾我哋幫你做個分析啦。